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好高興同大家一齊喺一個都算係戶外嘅地方嚟到一齊去敬拜上帝，好感恩。更加感恩就係尋日嘅生命進心營，我哋用咗一整日嘅時間，我哋一連3場嘅講道，我哋一齊嚟到思想同一段嘅經文，就係剛才我哋所讀嘅路加福音5章1到11節。以我今日而家嘅目測落去呢，應該有最少1/3嘅弟兄姊妹呢，尋日係冇嚟到我哋嘅中間嘅。不過大家唔使擔心，今日嘅講道呢係專為你哋冇出席嗰啲而設嘅。咁你嗰2/3咁點呢？咁咪好慘咯，又唔會嘅喎，因為就幫你哋重溫一下，因為瞓咗一晚呢，即係以我嘅經驗呢，你哋應該都還翻俾我好多㗎啦。咁所以又可以同你哋重溫一下。不過我今日所講嘅亦都係整個故事嘅高潮，亦都係整個故事最重要嘅內容同埋信息。路加福音5章1到13節，大家好熟悉。故事內容係講緊彼得出海去捕魚，不過因為佢整夜嘅勞累，冇任何嘅收穫。然之後耶穌上咗佢架船，就叫佢將船開到水深嘅地方，並且下網打魚。結果就滿網都係魚。經文記載當時嘅魚多到要裝滿咗2隻船，甚至船差啲都要下沉。之後彼得嘅反應就係俯伏喺耶穌嘅腳前，同耶穌講：主啊，離開我，我係個罪人。好多人讀呢個故事讀到呢度就已經讀完。尋晚我哋亦都係停喺呢一個嘅位，但係弟兄姊妹，故事仲未結束，因為真正最重要嘅係整段經文嘅最後一句，就係佢哋將2隻船靠咗岸，就撇下所有，跟從咗耶穌。大家可以試諗下，如果你係彼得，尋晚你經歷咗人生裏面最大嘅神蹟，今日一早你第一件事會做乜？你係彼得，你唔好話我都係跪喺耶穌面前，主啊，離開我，請係個罪人。即係當然我都會信嘅，但係你哋都識笑啦。咁所以你係彼得，琴晚經歷咗一晚咁偉大嘅神蹟。今日朝頭早第一件事，你係彼得，你會做乜嘢？如果係我第一時間就會走去魚市場，因為尋晚從來未試過捉到咁多魚。今日魚市場一開門，你就點啊？我第一時間就去賣啦，係嘛？話唔定我可以賺到人生第一桶金。但係彼得冇咁做。彼得冇將啲魚去套現，亦都冇走去計下自己尋晚賺咗幾多錢，或者去策劃一下，當我人生得到第一桶金之後呢，我跟住嘅生意點樣發大嚟做，係咪啊？買多隻船啊，請多啲人啊等等。彼得完全冇咁做，彼得只係做咗一件所有人都意想不到嘅事，就係佢撇下所有，離開咗佢嗰啲魚。我哋不禁會問，究竟係乜嘢嘅力量可以叫一個漁夫放低佢人生最大嘅漁獲？如果彼得嘅眼佢其實只係望到啲魚嘅話呢，佢一定唔會離開啲魚嘅。如果彼得嘅眼只係望到尋晚一個咁偉大嘅神蹟嘅話，佢一定會再期待下一個神蹟出現。但係彼得嘅眼根本唔係望住啲魚，亦都唔係望住啲神蹟。彼得其實係遇見咗真真正正嘅主耶穌。所以如果有人問彼得究竟撇下啲咩嘢，彼得撇下嘅其實唔係佢嘅工作，唔係淨係單單佢啲船同埋佢啲漁獲。彼得所撇下嘅其實係佢以往一直以自己為中心嘅人生。弟兄姊妹，今日好多基督徒甚至係我哋都有一個嘅誤解。我哋以為跟從耶穌就係要我哋放棄好多好多嘅嘢，放棄夢想啊，放棄工作啊，放棄要享受啊，甚至放棄自己嘅人生。但係如果你認真細心嚟到讀路加福音5章呢11節嘅故事，你就會發現彼得唔係因為失去咗啲咩嘢，所以佢先至去跟從耶穌。啱啱相反，彼得係因為揾到一位比魚更加寶貴、更加成功、更加寶貴，比佢嘅人生更加寶貴嘅主耶穌，所以佢先至甘心嚟到撇下一切嚟到跟從咗主耶穌。弟兄姊妹，今日盼望我哋每一個都帶住一個嘅問題，一齊嚟到去聽今日嘅信息。
唔係彼得撇下咗啲咩嘢，而係彼得究竟預見到一位點樣嘅主，值得佢撇下所有，用一生嚟到去跟從佢。喺生命進心營裏邊，每一場講道我都會送一句説話俾大家，亦都喺我哋嘅長刊裏邊嚟到每一篇嘅講章嘅撮要下邊咧，會有個嗰個講道嘅金句嘅嚇。咁我今日都會送一句説話俾大家：真正嘅門徒生命唔係一次嘅感動，而係一生嘅跟從。所以我今日同大家講呢一個嘅題目就係跟從活出主嘅使命。弟兄姊妹，我哋試諗下，我哋用一個宏觀嘅角度嚟到去睇下路加福音呢11節嘅經文。好多時候我哋習慣讀呢一段經文嘅時候呢，我哋會不自覺地咧將佢斬件嘅。點斬法呢？第一節就係講耶穌講道，第4節就係講下網打魚，第6節咧就係捉到好多魚啦，到第8節咧就係彼得認罪，第11節咧就係彼得跟從主啦。嗱，咁樣分割呢，某個程度係可以幫助我哋去理解聖經，但係呢，其實佢有個唔好處，就係將每一節都獨立咗。如果你由尋日開始一直聽我講道嚟到聽呢11節嘅經文，你會發現整個故事其實有一個嘅連貫同埋一個方向。就係將上帝點樣將一個嘅普普通通嘅漁夫，一步一步塑造成一個跟從主嘅門徒。大家試諗下，喺故事一開始嘅時候，彼得係咩人？佢唔係使徒，佢唔係牧師，佢唔係啲咩屬靈嘅偉人，佢只係一個好普通嘅漁夫。唔單止咁樣，佢仲要係啱啱經歷咗一個非常之徹底失敗嘅漁夫。因為經文話佢整夜嘅勞累，但係一無所獲。而就喺呢個時候，耶穌就嚟。嗱，讓我哋簡單重溫下，就過去嗰3堂我哋講咗啲咩嘢。第一講我哋話耶穌上船，讓主進入我哋嘅生命。耶穌上咗彼得嘅船，我哋知道唔係彼得主動去揾耶穌，而係耶穌主動嚟到去揾彼得。所以我哋話真正嘅門徒生命唔係開始於人嘅尋找，而係開始於上帝嘅恩典。然之後我哋去到第2講就係下網相信主嘅説話。耶穌同彼得話將船開到水深嘅地方下網打魚。彼得當時面對一個人生好重要嘅抉擇，究竟我應該相信自己作為一個專業嘅漁夫嘅經驗啊，定係我相信主耶穌嘅説話？最後彼得講咗一句十分之重要嘅説話，就係但依從你嘅話，我就下網。由此可見，唔係因為事情是否合理，唔係因為結果係咪可以預計，乃係因為單單主耶穌嘅説話。彼得選擇相信主耶穌嘅説話，勝過相信佢自己嘅專業同埋經驗。所以喺第2講，我哋話真正嘅門徒生命唔係憑自己嘅經驗，而係憑住主嘅説話同埋應許。弟兄姊妹，呢一個係一個學習信靠嘅功課嚟。然之後神蹟發生，魚好多，多到個網就嚟要裂開，船就快要下沉。但係神蹟並唔係停留喺人生嘅成功裏面，相反，神蹟係將彼得帶到去主耶穌嘅面前。所以第3講我哋嘅題目係俯伏遇見主嘅聖潔。彼得俯伏喺耶穌嘅膝前，因為彼得透過神蹟真真正正去認識到企喺佢船上邊嘅嗰一位原來係聖潔嘅主。因此當佢面對呢一個聖潔嘅主，佢亦都從而認清到自己嘅本相。所以彼得同主耶穌講：主啊，離開我，我係個罪人。所以尋晚最後一講，我哋就係話真正嘅生命復興唔係遇見唔係遇見一件嘅神蹟，而係重新遇見主耶穌自己。呢一個係一個講緊生命降服嘅一個功課。弟兄姊妹，你有冇發現直到呢一刻為止，故事仲未結束？因為上帝冇停留喺我哋認罪，我哋係認自己係一個罪人呢一個位上邊，亦都冇停留喺我哋尋晚我哋好感動嘅位裏邊，更加冇停留喺我哋要去經歷一個神蹟嘅醫治。上帝一直帶領住彼得走到最後一步，讓彼得去經歷就係撇下所有嚟到去跟從主。所以當我自己過去幾個月不斷每一日都去思想呢11節經文嘅時候，聖靈提醒我一樣嘢，佢話可以用呢4個動作嚟到去講呢4個故事，唔係講呢一個故事，分別就係上船、
我哋強調嘅係上帝嘅恩典先臨。第二就係下網，呢一個動作係代表住我哋信心嘅一個嘅回應。然之後就係俯伏，係我哋生命嘅降服。然之後第四就係今日，就係跟從，我哋要活出使命。弟兄姊妹請留意，呢四個動作並唔係四件冇關係嘅事。其實呢四個動作構成一條屬靈生命成長嘅道路，亦都係或者係一個人從信徒去成為門徒嘅一個嘅進程。如果冇第一步，就唔會有第二步；冇第二步，亦都唔會有第三步；冇第三步、第四步嘅跟從主，恐怕只係一個嘅宗教責任，而唔係一個嘅使命。所以弟兄姊妹，當一個人真正經歷主耶穌嘅恩典之後，又真正相信主耶穌嘅說話同應許之後，又真正去遇見主自己之後，佢嘅人生一定會問一個嘅問題，就係主啊，我而家應該點樣過我嘅生活？呢個亦都係今日我要同大家講嘅信息。今日我哋唔係嚟研究彼得究竟為主放棄咗啲咩嘢，放棄咗幾多。我哋唔係研究作主門徒有幾偉大。今日我哋一齊要去思想，就係一個真正遇見主嘅人點解一定會跟從主。因為我可以話俾大家聽，路加福音呢一個嘅故事並唔係彼得嘅故事，係每一個真正門徒，係你同我嘅生命故事。讓我哋一齊嚟去睇第10節嘅下半節。耶穌對西門說：不要怕，從今以後你要得人了。尋晚我同大家分享咗就係從今以後呢4個字我好中意，因為佢係代表住人生開始一個新嘅篇章，係咪？即係尋晚我哋思想第3講嘅時候，彼得一直話：主啊，離開我，我係個罪人。並且我哋發現耶穌冇停留喺彼得嘅過去同埋昨日，主耶穌並冇討論係啊，彼得你有幾失敗，你有幾唔掂，冇去分析究竟彼得認乜嘢罪。耶穌亦都冇追究過點解你作為一個漁夫，尋晚你一條魚毛都釣唔到。耶穌只係好溫柔嘅回應彼得，佢話：不要怕，從今以後。弟兄姊妹，呢一個就係我哋所信嘅福音。我哋所信嘅福音唔係讓我哋一直活喺昨日，活喺過去。我哋嘅福音係永遠帶我哋走向明天同埋走向將來。好多時候魔鬼撒旦最中意做嘅一樣嘢就係將我哋困喺昨日。你睇下你昨日幾失敗，你睇下你昨日曾經跌倒過，你昨日又犯過罪，你昨日曾經受傷過，你昨日曾經做錯過一個決定，你昨日浪費咗好多寶貴嘅時間。所以好多基督徒一直都係活喺過去，活喺昨日。所以佢哋會點諗啊？如果我冇咁樣做就好啦，如果我可以重新嚟過就好啦。但係弟兄姊妹請留意，呢一個係魔鬼撒旦嘅工作。主耶穌從來冇對彼得講：你返去從頭重新做人。冇。主耶穌係同彼得講：唔好驚，從今以後。從今以後呢4個字好重要，弟兄姊妹，係因為上帝從來冇將我哋困喺我哋嘅過去，亦都冇被我哋嘅過去所限制。上帝關心嘅係從今以後，從今日開始，你願意為邊個而活？上帝唔去計較我哋過往，我哋為邊個而活？係過往可能我哋為我哋嘅工作、為我哋嘅家庭、為我哋嘅仔女，我哋付出好多，因而忘記咗上帝。上帝話呢啲已經過去咗，唔需要驚。從今以後，你願唔願意由今日開始踏出呢個門口開始，就過一個從今以後嘅生活？大家試諗下，彼得有冇過去？梗係有啦。佢啱啱先至承認我係個罪人。但係上帝冇叫彼得一直停留喺係啊，你係一個罪人，你係一個罪人，你係一個罪人嘅光景裏面。上帝反而係將彼得嘅眼帶去一個全新嘅方向，就好似腓立比書保羅所講，就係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向住標竿直跑。保羅並唔係話過去唔重要，保羅乃係話過去唔能夠決定你嘅將來。弟兄姊妹，過去嗱，當然啦，如果你了解保羅呢一節聖經嘅話，保羅所講嘅過去唔係一啲唔好嘢嚟嘅。保羅嘅過去係一啲好輝煌嘅歷史嚟嘅。即係如果你睇翻腓立比書3章頭嗰幾節嘅時候，保羅一路數緊佢自己係猶太人中嘅猶太人。佢第8日受割禮，佢甚至乎係出於名門。但係保羅話呢啲唔重要啊！弟兄姊妹，不論我哋過去好似彼得咁，
有好多唔好嘅過去，有好多失敗嘅過去，又或者我哋好似保羅咁樣，我哋有好顯赫嘅過去，但係上帝話唔使驚，從今以後。弟兄姊妹，今日或者有人仍然活喺過去嘅失敗裏面，或者有人一直活喺好多後悔嘅裏面，甚至可能會諗，我過去咁差咁唔配，上帝根本冇可能用我。但係請你由而家呢一刻開始記住，耶穌昔日同彼得講嘅，今日亦都會同你哋去講，不要怕，從今以後。我記得我細細個我自己嘅成長嘅教會喺慈雲山，我嘅中學亦都喺慈雲山我度協和嘅。大家都知道喺我嘅年代，慈雲山係一個乜嘢嘅環境基本上係一個三山五岳。除咗九龍城寨之外呢，我覺得跟住嗰個地方就應該係排喺慈雲山。慈雲山出咗一個好出名嘅人，叫13太保，知唔知邊個嚟㗎？唔知，總之你知道佢好勁啦，叫得13太保嘅應該好勁啦，係咪？慈雲山出咗一個13太保，就係黑社會嘅人。當時咁後來呢個13太保就失敗過。經歷過被拉，然之後佢就信咗耶穌，後來成為牧師，佢就係陳慎之牧師。我記得喺有一次陳慎之牧師，我喺香港嘅時候，我出席一個聚會，陳慎之牧師講道，講完道之後佢落嚟，我就走去同佢講，我陳慎之牧師，你欠我一樣嘢。佢話我欠你乜嘢？你爭我5蚊。我幾時爭你5蚊？喺當年我讀中學嘅時候。慈雲山邊個睇嘅？嗰個年代應該係我睇嘅，係啦，我就係俾人夾咗去公廁，然之後就搶咗我5蚊。5蚊嗰陣時，3個半一碟嘅雞髀飯，係雞髀飯啊，唔係普通雞胸飯，係雞髀飯3個半，仲剩個半啊！5毫子一碗嗰啲叫做生菜魚肉麵，知唔知咩叫生菜魚肉麵啊？即係如果你喺香港成長，你知道最好食嘅就係碗仔翅同埋生菜魚肉啦，係咪？5毫子一碗，嗰陣時佢搶咗我5蚊。跟住陳慎之牧師話：對唔住，對唔住，我哋唔好諗過去啦，從今以後，我已經成為一個改過嘅人啦。咁弟兄姊妹，你明唔明乜嘢叫從今以後啊？或者以前我哋只係一個星期日嘅信徒，從今以後，上帝就要我哋每日都要成為佢嘅門徒。或者以前我哋只係不停，只係顧住追求上帝嘅恩典同祝福，但係從今以後，我哋係要追求賜下恩典同祝福俾你嘅嗰個上帝。弟兄姊妹，仲有一點值得我哋留意嘅就係耶穌冇改變過彼得嘅人生方向，佢更加係改變，佢唔單止改變咗佢嘅人生方向，佢更加係改變咗彼得嘅人生嘅身份。因為耶穌話：從今以後你要得人。得人呢一個字喺希臘文好得意嘅。原來得人呢一個字咧，當中係包含嗰個字就係活嘅捕獲，即係生擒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原來得人呢個字，其中可以理解為生擒，甚至乎係將人帶進去生命嘅當中嘅意思。你諗下，從前嘅彼得佢嘅工作係乜嘢？每日去撒網，將啲魚從水裏邊拉上嚟。喂，弟兄姊妹，魚離開水會點㗎？死㗎！即係話佢將啲魚係從活嘅嚟到變成死亡，但係今日從今以後，彼得要將人帶到去基督嘅裏面，然之後當人遇見基督嘅時候，就得着乜嘢啊？生命。你睇唔睇到嗰個嘅轉化，嗰個轉變啊？所以得人如得魚，唔係話彼得將會成為一個好偉大嘅佈道家，佢一場講道就可以裝滿2隻船，咁多人信咁簡單。而係同佢原先嗰個嘅工作，魚離開水會死亡，但係佢從今以後將人帶去基督嘅面前，就得着生命。弟兄姊妹，你有冇發現彼得嘅工作冇改變過？仍然係捕，仍然係帶，仍然係撒網，但係目的完全唔同。以前彼得嘅工作係為咗養活家庭，而家彼得嘅工作係要叫人得生命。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今日嘅想講嘅咩叫使命。使命唔係耶穌叫彼得做一件對佢嚟講完全陌生一件新嘅事。上帝係將彼得
原本嘅一切放喺上帝嘅國度裏面，成為一個新嘅目的，呢一個就叫做使命。弟兄姊妹，呢一點對我哋每一個今日作主門徒嘅人嚟講好重要。好多人以為跟從主就係離開而家所有嘅一切，係嘛？你要做傳道人、做牧師，你要離開你嘅工作；你要去做宣教士，你要離開你嘅家鄉。所有嘢都係要我哋離開。但係其實上帝首先改變嘅唔一定係我哋嘅職業，而係上帝改變我哋生命嘅方向。換言之，弟兄姊妹，經過今次呢個進心營，你仍然係一位，如果你係一個教師，你仍然係一個教師。不過從今以後，你唔止係教書，你更加喺你嘅校園裏邊活出基督。如果你係一個工程師、一個護士、一個家庭主婦，甚至係一名退休人士，上帝未必係需要立刻改變你呢個崗位同埋身份，但係上帝一定會改變你嘅使命。以前可能我哋會問，我想做咩嘢？即係有陣時放假，師母第一句瞓醒就問我哋今日做咩？但係而家我哋要開始學習問主啊，你想我為你做乜嘢？以前我哋會只係問我做呢件事對我有咩好處，但係而家我哋要開始學習去問我做呢件事能唔能夠榮耀你？弟兄姊妹，呢一個就係從今以後嘅意思，唔係叫我哋換一個工作，唔係叫我哋換一個地方，而係我哋生命嘅方向完全為主而改變。不過一個全新嘅方向一定會帶嚟一個全新嘅決定，所以喺故事最後，彼得做咗一件所有人都覺得非常之不可思議嘅事。經文話佢哋就將兩隻船靠咗岸，就撇下所有。弟兄姊妹，呢一節嘅經文值得我哋停喺呢一度去諗一諗。大家諗下當時嘅畫面，彼得當時岸邊停咗兩隻船，船上面裝滿咗魚。呢一日唔係一日普普通通嘅一日，呢一日係彼得一生捕魚生涯裏邊最成功嘅一日。如果今日我假設你係做生意，你突然間簽咗一張人生最大嘅合約，你會點？以前我做保險，我真係試過我簽咗一張係足夠我1年都唔使做，即刻完咗 quota 嘅一份嘅保單。我當時第一件事做咩？打電話俾師母，叫唔使煮飯，夜晚我哋出街食餐好嘅。結果我哋都係食大快活嘅啫，好好㗎啦，大快活對我哋嚟講。弟兄姊妹，當你簽咗一張人生最大嘅合約，或者你係做投資嘅，突然間得到一生最大嘅回報嗰日，如果你工作、你升職嘅，你終於做到你人生最夢想嗰個嘅職位，你估你會點？唔使講，我哋一定會慶祝，一定會諗，哇！呢次我仲唔係人生勝利組，係嘛？如果你一直都唔好，都係唔好運嘅，而家到呢一日，你會點同自己講啊？今鋪仲唔輪到我掂啦，係咪？但係彼得冇咁做，聖經冇記載彼得去賣魚，亦都冇記載彼得去計下自己賺幾多，亦都冇記載彼得即刻跑返屋企同佢太太嚟到講今日咩發生咩事。聖經嘅作者只係用一句好普通嘅説話嚟到記低彼得嘅行動，就係撇下所有。弟兄姊妹，讀聖經有陣時我哋唔好讀得太快。我想問大家，彼得撇下所有，即係撇下啲咩嘢？好多人讀聖經第一個答案就係佢掉低佢隻船啦，佢啲漁獲啦，佢份工作啦，甚至係佢嘅收入。但係如果值得我哋再去諗深入少少嘅，彼得真正撇下嘅其實唔止係呢啲外在嘅嘢。彼得喺呢一刻佢真正撇下嘅其實係佢一個舊有嘅人生方向。以前彼得作為漁夫，魚係對佢嚟講係安全感，船係佢嘅倚靠，捕獲係佢嘅身份同埋工作，收入係佢嘅保障。但係從今日開始，呢一切都改變晒。並唔係因為魚唔好，並唔係因為工作唔理想，而係因為耶穌成為咗佢生命當中最大嗰個嘅寶貝。弟兄姊妹請留意，我要強調嘅係聖經從來冇話過聖經嗰啲魚係罪啊，船係罪啊，努力工作係罪啊，照顧家庭係罪，從來聖經冇咁樣講過。上帝從來冇反對過彼得去捉魚，問題從來都唔係喺啲魚度，問題係魚係唔係成為咗彼得生命嘅主？
弟兄姊妹，今日上帝同樣唔係一定要我哋離開我哋嘅工作崗位，上帝亦都唔係要我哋每一個人都去全時間做傳道人、做牧師或者做宣教士。不過上帝肯定會問我哋每一個人一個嘅問題，就係我哋嘅生命到底係由邊個作主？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生命嘅魚嘅，有啲人嘅魚係佢嘅事業，有啲人嘅魚係佢嘅財富，有啲人嘅魚係佢嘅家庭，有啲人嘅魚係佢嘅成就，係佢嘅事業，甚至喺教會裏邊有啲人嘅魚係佢嘅侍奉。冇錯，呢啲都係可以上帝俾我哋嘅祝福。但係當呢啲嘢成為咗我哋生命當中取代咗上帝嘅時候，呢啲嘢就成為咗我哋生命中嘅偶像。所以弟兄姊妹，聖經嘅故事提醒我哋，唔係你生命當中有冇魚啊，而係你生命當中嘅魚有冇擁有咗你。保羅喺腓立比書3章8節嘅上半節，佢話：不但如此，我已把萬事當作係有損嘅，因為我以認識我主耶穌基督為至寶。請留意，保羅唔係話萬事本身係冇價值，保羅強調嘅係因我以認識基督耶穌為至寶。換句話講，唔係萬事嘅價值變細咗，而係耶穌基督喺保羅嘅生命變大咗。我哋好多時會覺得冇可能，唔通我信咗耶穌之後我就唔使揾食咩？錢一樣係咁重要，所以保羅唔係將萬事嘅價值縮細，而係將耶穌嗰個嘅寶貝放大咗喺佢嘅生命裏邊。弟兄姊妹，真正嘅門徒並唔係一直喺度去諗我哋為主放棄撇下咗幾多嘢。真正嘅門徒乃係一直我哋要去經常去諗，就係究竟我哋要得着邊一個，我哋要為邊一個而活。彼得嘅眼光並唔係一直回頭去望佢裝滿咗2隻船嘅魚。彼得嘅眼光如果佢一直望住啲魚嘅話，佢唔會離開。彼得之所以能夠離開撇下所有，係因為佢嘅眼一直望住佢眼前嘅耶穌。弟兄姊妹，今日好多基督徒都覺得跟從主係一件好辛苦嘅事，因為我哋一直望住我哋自己要撇下嘅事物，甚至去計算我哋要撇下啲咩嘢。但係如果我哋好似彼得咁，我哋嘅眼一直望住耶穌，我哋就會好似保羅咁樣。保羅繼續喺3章第8節話：我為佢，呢個佢係耶穌基督啦，我為佢已經丟棄萬事，看作糞土，為要得着或者係贏得基督。弟兄姊妹，真正嘅跟從從來都唔係一連串我哋強調嘅犧牲，真正嘅跟從其實係一個價值嘅交換。從前我哋以世界為至寶，而家我哋以基督為至寶。從前我哋雙手搲住好多嘅嘢，而家我哋雙手只係抓住基督。所以撇下所有並唔係因為彼得好勇敢，而係因為彼得終於知道乜嘢或者係邊個先至係真正值得佢用一生嚟到去捉住或者係捉緊。弟兄姊妹，今日上帝或者冇叫我哋放低我哋嘅工作，冇叫我哋離開我哋嘅居住嘅地方去前線嘅宣教工場。不過上帝一直問緊我哋一個問題：如果有一日我即係上帝同你嘅魚同時放喺你面前嘅時候，你會選擇邊個？呢個就係我哋作主門徒生命真正嘅考驗。因為真正嘅跟從從來唔係撇下你生命嘅魚，真正嘅跟從係選擇基督，係為咗要得着基督。而當彼得作咗呢個選擇之後，故事終於嚟到整個故事嘅最後一句。不過我未講最後一句嘅時候，我想講一個見證。喺我讀神學嘅時候，長話短說，我唔講其他嘅問題啦。當我其中有一關咧，就係要過我仔嗰關。當時我仔係7歲，即係讀緊小學2年班。咁我就話俾我仔聽：爸爸準備讀神學啦。佢問我讀神學即係乜嘢啊？咁我話讀神學即係做傳道咯，將來做牧師咯。我要去神學院嚟到去讀書啦，嚟緊4年，我放棄我份工作啦咁。
跟住我仔嗰陣時瞓咗喺張床度嘅，我坐喺佢床邊。嗱，一個二年班即係應該7歲嘅小朋友。我同佢講完嘅時候，佢話哦，跟住就擰住面望，即係佢面向牆壁瞓，即係背住我啦。跟住我發現佢原來喺度抽泣緊。大家知唔知咩叫抽泣啊？佢又唔係大喊，係咁喺度喊。咁我就諗下死啦！喂，即係講真，生咗仔之後，老婆喊唔係好大件事嘅啫。個仔同我女喊就好大件事噶嘛，唔知咩事噶嘛，係咪？咁我就喺度諗咩事咧？我頭先講錯嗰啲咩嘢咧？跟住我就問佢做咩事啊？咁佢唔肯講。再問多佢幾次，我哋講俾爸爸聽啦，做乜嘢事啊？咁佢跟住話俾我聽一樣嘢。佢話：咁我咪好似嘉嘉咁樣咯。跟住我諗下邊個叫嘉嘉？原來嘉嘉就係我哋教會當時我哋嘅傳道人嘅女個名。咁我諗下嘉嘉發生乜嘢事咧？我話你好似嘉嘉咁，即係點啊？即係話所有星期六日你都陪唔到我玩，咪淨係得我一個咯。弟兄姊妹，喺嗰下裏邊，你明唔明腰心腰肺嗰個嘅感覺？我嗰下裏邊，我放棄份工作，戶口積蓄唔多，會有擔心，但係嗰個擔心都唔及我仔呢一句説話咁攞命。弟兄姊妹，真㗎，如果有一日上帝同你嘅魚同時擺喺你面前，你會選擇邊個？咁呢個故事嘅結局係點呢？即係我嘅故事嘅結局係點呢？咁就係好感恩。我當時默默祈禱，我話上帝啊，我嘅智慧真係有限，我唔識答。點樣可以令一個7歲嘅小朋友去明白？上帝你教我。跟住真係聖靈感動。我以下講嘅説話真係我冇諗過，亦都冇咁嘅智慧嚟到講。我話其實未必㗎，睇下我點分配時間嘅啫。嗱，你知呢啲答咗真係即係等於冇答啦，係咪？但係跟住嗰句，佢話你諗下，我呢4年讀神學好寶貴，原因我讀神學我有暑假放嘅仔。跟住佢即刻隻眼真係發光咁望住我喎，即係咩意思啊？咁我話即係話你呢4年嘅暑假，我陪住你一齊去玩。有邊個爸爸可以陪你放暑假陪足4年啊？我話我 guarantee 可以陪足你4年暑假，因為我都有暑假放。佢話真係㗎，係啊。仲有一樣嘢啊，仔，4年後我畢業嘅時候，你都係小學畢業啊！我哋一齊畢業啊，仔！哇！佢直頭喺張床彈起身啊！咁爸爸你要讀神學啦，你快啲去讀神學啦！你明唔明啊？我睇到上帝嗰個工作係好奇妙，我冇可能有咁嘅智慧嚟喺一下間嚟到諗。Pastor Jacob，你諗唔諗到咁樣同阿女講？唔係真係諗唔到噶嘛，係咪？即係我哋啲智慧真係好有限，點諗到嘅啫？但係真係上帝係咁樣嚟到幫我哋工作。弟兄姊妹，真嘅，當我哋真係將上帝同我哋生命當中嘅魚擺埋一齊嘅時候，上帝問我哋一個問題：你要揀邊個？然之後，路加福音最後一句，佢就係話：佢哋將2隻船靠了岸，就撇下所有，跟從了耶穌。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認真去諗過咩叫跟從？嗱，你跟從呢個字，我哋過去2年又話我哋要作主門，同我哋講咗好多次。跟從呢個字，究竟咩叫跟從？今日我哋好容易將跟從咧簡單理解成為就係參加聚會啦、讀聖經啦、祈禱啦、參與侍奉啦、傳福音，呢啲咪叫跟從咯。嗱，冇錯，都係嘅。但係呢個並唔係跟從嘅真正意義。喺成本聖經裏邊，真正嘅跟從並唔係我哋先為主做咩嘢，真正嘅跟從係讓主耶穌決定我哋嘅人生方向，我哋跟住主耶穌嚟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彼得係一個漁夫，以前嘅佢每日嘅朝頭早，佢第一個問題就一定會問：今日去邊度捉魚？睇下嘅天氣，今日應該去邊度捉魚？但係從今以後，彼得每日第一個問題，佢應該係問主啊：今日你要我去邊度？以前佢嘅時間由啲魚決定，由天氣決定；而家佢嘅時間係由主嚟到決定。以前彼得嘅步伐，佢嘅腳步係跟住啲魚群嚟到走，但係而家彼得嘅腳步係單單跟住主耶穌嚟到走。弟兄姊妹，呢一個就係叫跟從，呢一個就係叫門徒。門徒唔係一班知道聖經知識好多嘅人，唔係一班經常參與聚會嘅人。門徒係一班願意將自己嘅人生方向交俾耶穌，並且一生
跟住耶穌嘅方向而走嘅人。弟兄姊妹請留意，聖經從來冇話過彼得接受咗一個新嘅信仰，彼得加入咗一個新嘅宗教，冇。聖經只係話彼得跟從了耶穌。彼得跟從嘅唔係一個宗教，唔係一套嘅制度，唔係一間教會，更加唔係一個牧師。彼得跟從嘅係主耶穌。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我哋以為自己淨係喺度跟從主，但係其實我哋只係跟住我哋自己嘅習慣，跟住我哋自己嘅計劃，跟住我哋自己嘅夢想。有陣時甚至乎我哋只係跟住我哋喺教會嘅侍奉嚟到去走。但係一個真正嘅門徒係應該每日都會問主啊，今日你要我點樣為你而活？呢一個亦都係呢個故事最特別嘅地方。耶穌冇只係呼召彼得去做一件嘅工作，耶穌只係呼召彼得去跟從佢。點解啊？因為工作有完成嘅一日，職分亦都有退休嘅一日，侍奉亦都有停止嘅一日。但係跟從主係一生一世。弟兄姊妹，讓我哋認清一個嘅事實，每一個嘅基督徒都應該係蒙召跟從主耶穌嘅人。有啲人上帝會呼召佢成為宣教士，佢會去遠方嚟到宣教。有啲人上帝會呼召佢留守喺自己嘅職場上邊。有啲人上帝會呼召佢做一個專心去做一個家庭主婦，牧養佢嘅家庭。上帝俾每一個人嘅崗位都唔同，但係所有嘅門徒都應該有住同一個身份，就係佢哋都係跟從耶穌嘅人。弟兄姊妹，仲有一點好值得我哋留意，路加福音嘅作者喺呢個故事裏面，佢冇記載彼得問耶穌好多嘅問題。彼得從來冇問，我從今以後要得人啊，咁主啊，我嘅人工點計啊？我嘅前途升職嘅機會點計啊？主啊，我最後會唔會成功㗎？主啊，跟從你會唔會好辛苦㗎？你諗下呢啲問題係咪我哋平時問嗰啲問題啊？弟兄姊妹請留意，彼得並唔係因為呢啲問題唔重要所以唔問。我個人認為彼得冇問係因為當彼得真正遇見耶穌之後，有一件嘅事情比所有答案都重要，就係主喺邊度，佢就願意去邊度。弟兄姊妹，呢個就係跟從嘅真正意思。今日我哋好容易將信仰變成主啊，請你跟我人生嘅計劃嚟到去走啦。我有我嘅計劃，我有我嘅夢想，我有我嘅安排。你放心，我呢個安排非常之好，亦都好符合你嘅心意。上帝，你跟我個方向走啦，你並且祝福我。呢個係我哋嘅做法。但係我哋嘅信仰卻係要我哋完全顛倒過嚟，唔係耶穌跟彼得，係彼得跟耶穌。大家知唔知咩叫跟？喺我屋企嚟呢一度咧，其實唔需要行416嘅。我哋非常之簡單，我哋只要喺我哋屋企嗰條小路轉出去嗰條叫做 River Road 咧，就一路向前，放心，你憑信心一路向前揸，咩彎都唔好轉。總之你一路向前揸，揸到就去到出邊嗰個附近嘅位，跟住轉2個彎就到嘅。總之就係咁簡單。但係咧，當我哋去跟 GPS 咧，GPS 咧就硬係點我行416嘅。咁我就喺度諗，我偏唔行啦。我覺得呢條路係最舒服嘅，我點解要行416啫？弟兄姊妹，咩叫跟從啊？咩叫跟從？呢個係我今朝諗嘅，我今朝揸車嘅時候諗嘅。原來我都係信自己嘅經驗，我都係信自己。嗱，當然我呢條路冇問題嘅，唔係話我最後咧就塞車，即係唔一定係咁嘅。但係我想問咩叫跟從？跟從就係你要去跟耶穌嘅方向。耶穌要你行乜嘢，你就行乜嘢。我成日真係好想同大家玩下耶穌話嗰個遊戲咧。有機會真係同大家，我嚟啲團契同你哋玩好嘛？呢度唔好啊，呢度斜啊。即係耶穌叫我哋起身，簡單玩下不如好嘛？請大家舉手。要耶穌話先至舉手。耶穌冇話你唔可以舉手，牧師話都唔得。請你舉你嘅左手，都仍然有人咁聽我話嘅，點解？耶穌話我哋舉起我哋嘅右手，耶穌話我哋舉起我哋嘅左手，耶穌冇叫你放低右手。有啲人左右手都唔舉嘅喎，真係。耶穌話叫你眯埋眼，
耶穌叫你放低兩隻手，好，擘大眼，我哋翻嚟崇拜。嗱，耶穌冇叫你擘大眼啊嗱，係我叫你擘大眼咋，耶穌冇叫你擘大眼啊。弟兄姊妹，咩叫耶穌話？咩叫跟從啊？就係呢個意思啊！我哋頭先我當遊戲，但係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就係耶穌話，就係耶穌話。今日我哋唔知道主耶穌會帶我哋行邊條路，或者嗰條路比我哋想象中困難好多，或者嗰條路並唔係你原來嘅計劃。但係請記住，門徒最大嘅安全感，從來唔係因為嗰條路好容易行。門徒最大嘅安全感係因為我哋嘅主走喺我哋前面，我哋跟住佢。弟兄姊妹，門徒呢一個字喺希臘文其實有另外一個意思，就係步佢後塵。特別喺以色列地嘅時候，通街都係沙土，即係啲泥好多沙塵，所以入到屋咧，第一件事要洗腳，係咪？今日我嚟你屋企唔會洗腳噶嘛，因為我哋着鞋，但係佢哋嗰啲鞋你知係露趾噶嘛，佢都好似類似係拖鞋咁啦。咁跟住佢哋就去到每一個人嘅屋企就要洗腳，原因就係佢哋行嘅時候，前面嗰個人行完咧，就會掀起一啲嘅塵土，就會鋪咗落去後面嗰個人隻腳上邊。門徒呢一個字係步佢後塵係咩意思啊？當你一路行完呢一條人生嘅路嘅時候，你隻腳所鋪滿嘅沙塵係嚟自邊個？你越跟得貼耶穌，你就越黐到耶穌行過嗰條路嘅沙塵，就會喺你腳上邊。如果你跟住第二個走，你隻腳所鋪嘅沙塵係由第二個所掀起而落咗喺你隻腳度。所以門徒呢一個字原文嘅意思係步佢後塵，係非常之有意思。我哋跟從耶穌，我哋就係要一路好緊貼嘅嚟到跟耶穌。弟兄姊妹，尋日嘅生命進心營，我哋一路都講緊上船下網俯伏，嚟到今日，我哋嚟到最後一步就係跟從。要記住前面三步上船下網俯伏都係為咗最後嘅一步跟從。因為一個真正遇見主嘅人絕對唔會只係停留喺感動嘅裏面，一個真正遇見主嘅人一定會開啟一個全新嘅人生嘅旅程。所以弟兄姊妹，路加福音呢11節嘅經文唔係結束喺捉到好多魚上邊，亦都唔係結束喺彼得認罪嘅圖畫裏面，而係結束喺彼得願意撇下所有，跟從了耶穌呢一個嘅位置。因為呢一個其實唔係故事嘅結束，其實係彼得人生嘅真正開始。弟兄姊妹，當我哋讀完整個路加福音5章1至11節嘅故事裏面，我諗最後我哋都要回答一個嘅問題：彼得究竟成為咗一個點樣嘅人？嗱，如果我將呢個問題問你哋咧，你哋一定好多聖經答案答我嘅。彼得最終成為咗使徒，彼得最終成為咗教會領袖。我呢個答案冇錯嘅，但係路加福音嘅作者俾我哋嘅答案似乎只係得一個，就係彼得成為咗耶穌基督嘅門徒。弟兄姊妹，或者今日我哋或者教會都需要重新去思考一個問題：信徒同門徒究竟有咩分別？弟兄姊妹，如果你睇成本聖經，特別係4卷嘅福音書，你會發現信徒只係強調喺相信，而門徒係以行動嚟到去跟從主耶穌嘅人。而相信從來只不過係一個嘅開始，跟從係一生一世嘅道路。一個人可以相信耶穌存在，可以相信耶穌係救主，甚至可以每星期返教會，但係如果佢嘅生命仍然停留喺由自己作主，聖經或者聖經嘅知識只不過係滿足佢嘅求知欲，佢只不過係一個信徒。而我想講嘅係耶穌要嘅從來唔係信徒，耶穌要嘅係門徒。喺我哋剛才所讀嘅聖經故事裏面，最後並唔係話彼得決志咗信耶穌，聖經講得好清楚，係彼得跟從了耶穌。弟兄姊妹，信徒同門徒最大嘅分別，信徒只係將信仰停留喺佢嘅頭腦裏面，而門徒係必然會將佢所信嘅帶進佢生活裏面，並且係實踐出嚟。所以如果你會發現有一啲嘅人，佢只係讀聖經，甚至乎教聖經，但係佢從來冇行過聖經嘅話，佢或許只係一個信徒。
佢或許喺教會裏邊擔當好重要嘅職務，但係佢仍然係一個信徒，而唔係門徒。弟兄姊妹唔好誤會，我唔係講相信唔重要，相信當然重要，冇相信就唔會有得救。但係我講嘅真正嘅相信係真正嘅相信，一定係會有產生後續嘅行動嘅。好多時弟兄姊妹咧都會知道我喉嚨唔舒服，就會俾煲咗啲嘢俾我飲啊咁樣之類。牧師，呢樣嘢好好嘅，你快飲啊！跟住會講一句：我上次開唔到聲，飲咗佢即刻開聲。咁即係呢個人信唔信啊？信，並且做過。嗱，如果有一日你拎住一支嘢埋嚟俾我，牧師，喂，你飲啊！呢支嘢掂啊！你有冇飲過？冇。你身邊有冇朋友飲過？都冇。咁你點知佢掂啊？電視話掂㗎嘛，咁你明唔明啊？喂，咁我就有啲驚咯喎。所以我成日講笑咧，我見阿潘曉咧煮完飯咧，佢一定喺出邊行嚟行去食緊嘢嘅。嗱，呢個最大信心啦！一個廚師都食緊佢頭先煮嘅嘢，咁你有冇信心先？嗱，呢一個你咪有信心咯。如果一個人煮完飯之後，喂，食啊食啊，好好食啊，佢自己翹埋雙手企喺度睇你食咧，話中伏我又會。弟兄姊妹，真嘅，真正嘅信心係必然會產生後續嘅行動㗎。呢個就係叫跟從。雅各書裏邊講過，信心若沒有行為係死嘅。雅各唔係主張靠行為得救，雅各係要指出一個活嘅信心必然會有一個活嘅行動嚟到去説明，否則你嗰個信心係死嘅。所以真正嘅門徒並唔係只係星期日屬於主，真正嘅門徒應該係星期一係屬於主，星期二係屬於主，星期三、四、五、六都係屬於主。甚至喺我哋退休之後，我哋嘅時間、我哋嘅生命都仍然係屬於主。作主門徒係一生都屬於主。弟兄姊妹，由尋日到今日，我哋一直走過彼得生命成長嘅4個階段。第一係上船，真正嘅門徒生命唔係開始於人嘅尋找，而係開始於主嘅恩典。然之後彼得下網，真正門徒嘅生命唔係憑自己嘅經驗，而係憑主嘅話語。第三係俯伏，真正嘅生命復興唔係遇見一件嘅神蹟，而係重新遇見上帝自己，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降服喺主嘅面前。到今日跟從，真正嘅門徒生命唔係一次嘅感動，而係一生嘅跟從，唔係呢2日嘅營會，而係一生。呢個亦都係點解今日呢一篇嘅信息並唔係整個營會嘅結束，相反佢係我哋每一個門徒生命嘅開始起始點。因為真正嘅生命進心並唔係只係停留喺營會裏面，真正嘅生命進心係我哋返去屋校華之後，我哋每一日嘅生活裏面。弟兄姊妹，喺今日呢一個講求效率、講求業績、講求 KPI 嘅世代，我哋好容易會將門徒訓練睇成一個嘅課程。課程係有完結嘅一日，但係路加福音5章1至11節嘅故事話俾我哋聽，門徒並唔係要完成一個嘅課程，門徒乃係一個新嘅生命嘅身份，係要用一生嘅時間嚟去完成。我好中意德國神學家潘霍華喺追隨基督佢嘅書裏邊曾經講過一句説話，佢話當基督呼召一個人嘅時候，上帝呼召佢嚟係要佢為上帝而死。好多人喺呢句説話裏邊，佢淨係集中喺最後嗰句，就係要為基督而死，我哋要殉道，我哋要受苦。但係我最近默想呢一段嘅説話，我再睇翻潘霍華呢本書嘅時候，潘霍華呢句説話似乎我覺得佢強調嘅係第一句，當基督呼召一個人嘅時候，重點嘅地方係基督呼召嘅係一個人。基督唔係呼召呢個人嘅恩賜，唔係呼召呢個人嘅能力，唔係呼召呢個人嘅時間。上帝係呼召一個人，係整個嘅生命。弟兄姊妹，請唔好忘記，主耶穌發出嘅唔係一個好沉重嘅呼召。喺整個故事裏邊，我哋見到彼得被呼召彼得嘅係主耶穌，上彼得嘅船係主耶穌，講説話嘅係主耶穌，赦免嘅係主耶穌，甚至愛我哋愛彼得嘅係主耶穌。所以門徒嘅一生係要以行動、以實踐上帝嘅教導嚟到回應上帝嘅愛。弟兄姊妹，我哋即將會結束我哋呢一個嘅營會。
如果仍然有弟兄姊妹冇入到嚟，或者有啲尋日冇嚟嘅弟兄姊妹，佢問你你尋日都有嚟啦，呢兩日你聽到啲乜嘢啊？咩叫究竟咩叫生命進深啊？你嘅生命進深咗啲乜啊？咁你會點答啊？我希望經過呢兩日，我哋都有一個共同嘅答案，就係更深嘅生命、進深嘅生命，唔係代表我哋有更多嘅聚會，唔係一年搞一次呢啲嘅聚會，唔係有更多嘅活動、更多嘅神蹟，而係每日係更深嘅嚟到認識同埋跟從主耶穌。呢個就係我哋進深嘅生命。如果今日亦都有人問你，喂，乜嘢係門徒啊？我希望你嘅答案唔只係一個返教會嘅人咯，或者係一個讀聖經嘅人咁簡單，或者係一個侍奉上帝嘅人咁簡單，而係門徒係一個每日都願意跟從主嘅人。弟兄姊妹，呢兩日我哋一齊走過整個嘅故事，我哋從耶穌上彼得嘅船開始，到彼得選擇相信耶穌嘅說話，再到彼得俯伏喺耶穌嘅腳前，到最後彼得願意撇下所有跟從耶穌。我相信呢個唔單單只係彼得嘅故事，亦都係我哋每一個人嘅屬靈生命嘅故事。呢兩日我相信你聽見上帝嘅說話，甚至你可能經歷到上帝嘅同在，或者你重新嚟到被提醒，重新被光照，重新可能遇見到主。但係今日最重要嘅問題唔係我哋有幾感動，唔係你學到啲咩嘅功課。今日對你嚟講最重要嘅問題就係你係咪願意跟從耶穌？唔係繼續做一個信徒，而係立志嚟到做主耶穌嘅門徒。弟兄姊妹，我唔敢向你保證跟從主係一條容易行嘅路，因為如果你熟聖經嘅話，你知道彼得後來嘅故事係點啊？佢最終都跌倒，甚至彼得最後3次不認主。但係主耶穌並冇因此而放棄彼得，因為真正支撐門徒一生嘅唔係我哋本身有幾硬淨有幾 tough， 而係我哋所信嘅上帝有幾真實有幾信實。今日或者有人問，有人諗，牧師，我唔係唔想，我驚我自己做唔到。我明，如果今日跟從主係靠我哋自己嘅能力，靠我哋自己嘅立願咧、立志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一個事實，一定失敗。弟兄姊妹，唔好忘記，第一講唔係彼得先揾耶穌，係耶穌先上彼得嘅船。第二講唔係彼得先有信心，係上帝先同彼得嚟到講說話。第三講唔係彼得有幾叻，彼得配得，而係主先同彼得講唔使驚，從今以後。嚟到第四講唔係彼得有幾偉大，願意撇下所有，而係主一直行喺彼得嘅前面。所以弟兄姊妹，上帝今日唔係要呼召一班完全嘅人，上帝係呼召一班單單願意跟從佢嘅人。所以弟兄姊妹，今日當我哋結束呢一個生命進深營嘅時候，我希望我哋唔係只係帶住4篇講章嚟到去走，亦都唔係帶住大家手上嘅營刊。當然我好希望你帶住本營刊返屋企啦。更加唔係我哋帶住一啲嘅感動，我希望我哋係帶走嘅係一個全新嘅一個生命嘅方向。從今以後每日嘅早晨，唔係先問我哋要做啲咩嘢，而係問主啊，今日你要我點樣嚟到去跟從你？今日你要我喺我現有嘅崗位上邊，我係一個醫生，我係一個家庭主婦，我係一個工程師，乜都好，甚至乎我可能係一個退休人士。主啊，今日你要我點樣為你而活？盼望我哋每一個從今以後喺家庭裏邊跟從主，喺工作裏邊跟從主，喺教會裏邊嚟到去跟從主，甚至喺人睇唔見嘅地方，你獨處嘅時候，我哋仍然跟從主。我哋一齊嚟到唱以下呢首嘅詩歌。呢首詩歌尋晚我哋唱過，我哋用國語嚟到跟住呢一個嘅音樂嚟到去唱。
你的選擇沒有懷疑，我的生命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獻上生命給最愛的耶穌，我全順服，我全降服，因你的恩典使我得以是豐盈，你的選召沒有懷疑。我的生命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我的生命獻給你，背起十架跟隨你，願你的榮耀彰顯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記你如何為我捨命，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耶穌我愛你，喜樂地跟隨你。獻上生命給最愛的耶穌，我愛你，我愛你。弟兄姊妹，我哋一齊祈禱。弟兄姊妹，如果今日你願意重新嚟到同主講，主啊，我願意一生嚟到跟隨你，我鼓勵你而家就喺你嘅心裏邊同主講，唔需要好多嘅説話，唔需要好激動，因為真正嘅跟從從來都唔係1分鐘嘅決定，而係一生同埋每日嘅決定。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多謝你2日你一路帶領住我哋。當我哋望返轉頭，我哋知道唔係我哋去尋找你，而係你先嚟尋找我哋。唔係我哋先去愛你，係耶穌你先去愛我哋。更加唔係
我哋配得，因為呢啲係上帝你嘅恩典，亦都唔係我哋有幾咁嘅剛強，有幾咁叻，而係上帝你一直扶持住我哋。主啊，多謝你讓我哋透過彼得嘅故事，重新嚟到去睇見我哋自己嘅生命。有陣時我哋好似彼得一樣，我哋感到疲倦、灰心、失望。有陣時我哋只係捉住我哋自己嘅經驗，多過捉住你嘅話語。有陣時我哋只係追求上帝你嘅祝福，我哋根本冇追求過上帝你。但係你從來都冇放棄我哋，你仍然係主動嘅走向我哋，仍然向我哋每一個人嚟到説話，仍然向我哋嚟到顯明你自己，仍然用你溫柔嘅聲音同我哋講唔使驚。主啊，今日我哋願意嚟到回應你，唔係因為我哋已經成為完全，亦都唔係因為我哋突然間變得好聖潔，而係因為單單耶穌你係配得我哋嚟跟從你。主啊，從今日開始，求你繼續嚟到做我哋生命嘅主，願我哋唔係只係停留喺一次嘅感動裏面，而係我哋一生嘅跟從。唔係只係喺營會裏邊，我哋先至講話上帝我愛你，而喺我哋每一日嘅生活裏邊，我哋都仍然忠心嘅嚟到跟從你，嚟到愛你。當我哋翻到屋企，求你幫助我哋；當我哋翻到我哋嘅工作崗位，求主你幫助我哋；當我哋翻到教會，我哋更加求主你幫助我哋，讓我哋每一日喺唔同嘅崗位上邊，我哋都能夠活得像你嘅門徒。主啊，願今次嘅生命進心營唔係一個嘅終結，而係一個門徒生命嘅新開始。願我哋每一個都能夠真正活出上船、下網、俯伏同埋跟從。願我哋嘅教會唔只係有恆常嘅聚會，而係有更多真正跟從耶穌你嘅門徒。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祈求。